唔記得我再上個禮拜講咩啊？即係上個禮拜唔知大家記唔記得4月好似唔好見到我同師母啊，咁啊因為4月就放咗假啦，咁啊4月第一個禮拜係復活節主日，咁啊去咗喺挪威一間聖公會嘅教會喺嗰度聚會啦，咁啊跟住第二個禮拜咧就去咗英國探我哋喺英國嘅兩對夫婦啦 ，Thomas Josephine 啊，小強啊 Katrina， 咁去咗佢哋教會聚會啦，咁19號咧我就翻到嚟啦，同大家分享翻，大家記唔記得睇咗啲相啦，即係都繼續為佢哋禱告啦。咁啊上個禮拜又唔喺度啦，因為又去咗第二間教會講道嚇，咁啦唔好意思啊。咁呢個月應該多啲留喺度噶啦，咁啊希望大家唔好覺得我煩啦。好，上一次我19號講道，大家記唔記得嚇？馬太好記得啊，馬太換咗新皮袋，咁咧有幾句中文嘅。有幾句古文嘅，記唔記得係乜嘢咧？希望大家容易啲記啊嘛！啲古文記唔記得有幾句講過啊？我以色相交者，色衰而愛弛。咁如果未聽過咧，即係好簡單講。如果即係我哋其實人生做好多嘢都有動機嘅。你追求啲咩咧？如果你追求色咧，色即係唔單止係美貌啦嚇，即係總之外表啦，睇到嘅嘢叫色啊嘛，外面嘅嘢。我哋追求外貌美貌嘅話咧，當你如果真係年老色衰，開始老啦，開始冇咁靚啦，咁點樣咧？人哋對你嘅愛係咪一樣好似你啲皮膚肌肉咁樣鬆弛咧？人哋對你嘅愛都開始鬆弛啦，冇咁愛啦。咁如果追求呢啲咧，就會有咁嘅結果。以利相交者，利盡而交疏。如果我哋追求嘅利益，因為有利益，所以先至同你結交。返教會都係為咗利益，哇！着數啊，信耶穌啊，好多着數啊，有人關心我可以上天堂啊，等等啊，咁啊冇人鬧我嘅呢度啊，個個都關心我嘅啫，即係唔係一定要鬧，但係如果係抱住咁嘅心態追求呢啲係對於自己有利嘅話咧，當有一日冇利益嘅話，咁你可能同啲人疏遠啦，同佢一齊冇着數嘅，咁啊疏遠佢啦。第三種嘅追求咧，以勢相交者，勢傾而交絕。如果你係為咗地位、為咗權勢去追求同人結交，當佢失勢嘅時候，權勢冇咗，唔單止即係佢冇咗權勢，你知唔知同啲有權勢嘅人結交咧，有個比較嚴重後果係咩啊？中國以前有嘅叫做咩咧？連坐係啦，誅九族啊，即係同族嘅要即係最大嗰個有罪咧。連坐啊！你其他人識佢嘅人朋友都有罪啊！呢個古代嘅連坐法，所以要絕交勢傾而交絕。哇！佢失咗勢，你又直頭話我唔識佢，我同佢冇關係，我從來唔識呢個人。我哋應該咩咧？中國人古人都話以道相交者，天荒而地老。如果我哋因為有同一嘅志向、同一嘅追尋嘅道，尤其是基督徒追尋係真理真道嘅話咧，就會天荒地老啦，天長地久啦，係咪啊？唔會因為有陣時外表改變，有利益衝突，或者有人際關係嘅矛盾，或者咧有地位身份嘅高低，我哋就唔再相交。如果我哋係以神嘅話道為我哋相交嘅主旨目的，我哋就唔會咁容易受到搖動。咁咧，我上次我亦都問咗兩條問題啦。第一，點解你要信耶穌？你係為咗色啊，為咗利啊，為咗勢咧，因為為咗道咧而相信耶穌咧。相信耶穌有好處，有着數實信咯。呢個就係為咗利，唔係唔好，唔係唔啱，但係唔係答案嘅全部。信耶穌係永生，有永生係利嚟嘅。哇，真係好啦，但係唔至於咁樣。第二條問題，點解你要返呢間教會？我係話呢間教會我哋歡迎好多人返嚟啦。但係你諗下，點解你要返呢間教會？追求咩咧？因為追求一啲人識追求一啲人，或者佢嘅外表、佢嘅風度佢嘅學問、利益、地位，抑或我哋都係因為追求同一嘅道所以我希望我哋能夠成為同道中人。所以上次我其實問我哋追求乜嘢？係色利勢，抑或其他咧？真正使我哋走埋一齊嘅係乜嘢咧？上次我都問咗呢條問題。真正使我哋走埋一齊嘅係我哋嘅追求嘅係道咁呢個道包含好多嘢嘅，即係慢慢我會逐啲分享啦。道包含咧
共同嘅信仰啦，呢個就係上帝嘅道啦，亦都包含共同嘅價值觀、異象、目標同埋咧神嘅愛。呢個喺道裏邊，當然仲有其他嘢，但係我覺得呢幾樣嘢咧就比較重要。屬神嘅愛嘅關係，所以我哋就能夠走埋一齊啦。咁咧，好，今日嘅題目係咩咧？我哋一齊讀好嘛？永生大道原是窄路。可能大家都睇聖經都知噶啦，呢段經文永生大道原是窄路。不過我哋今日咧再一齊咧去試下又用一個新嘅角度啦，或者唔同角度探討下呢段經文。所以今日咧我講咧就係我哋要追求點解我哋要追求永恆嘅真道？我哋走埋一齊，因為我哋有個統一嘅追求，就係追求上帝嘅道，永恆嘅真道。咁你會問點解啊？呢個世界有咁多嘢追求，點解我哋呢班基督徒要追求永恆嘅真道咧？係嘛？你不如出去揾錢啦，不如出去啦，即係等自己出名啲啦，好多嘢可以追求。點解我哋基督徒要追求永恆嘅真道咧？其實世人都係追求緊唔同嘅道啫。大家都係追求緊道，不過未必係呢個永恆真道。你會追求咩道啊？最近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三架巴士咧喺度互相追求喺個迴旋處嗰度互塞。大家唔知有冇試過搭個巴士咁樣塞法都唔知點算唔知邊個讓先，邊個褪先。大家都追求緊三架巴士，追求緊唔同嘅路線，啱啱喺呢個迴旋處塞住，互相塞住，點算呢？其實我哋都係一樣，我哋追求緊唔同嘅道，唔知會唔會有時覺得人哋阻住你，你阻住人啊，互相塞住。我哋追求咩道啊？生存之道啦，係嘛？跟住致富之道啦，香港人好叻呢方面。健康之道啦，尤其是我哋開始係嘛？咁上下啦，越嚟越注重嘅就係健康啦嘛，係咪？後生就用健康去賺取財富。晏啲咧，就用財富去揾翻健康，揾唔到都即係使好多錢，哇！即係食咩好啊，搽咩好啊，咁樣希望健康啲啦。最後我哋其實追求都係長壽之道，係咪啊？其實我哋香港人咧、中國人咧，我哋對道呢個字咧，應該都好熟悉啊。我哋追求緊好多唔同嘅道嘅，都係呢個道，即係話一個道路啦，一個道理啦，一個方法啦，甚至係一個咧。即係好恆久嘅嘢為之道，係咪啊？咁留意呢啲有利己之道，亦都有利人之道。有啲係利己嘅，你追求健康係為咗自己啊，主要係咪？當然你冇病就唔使煩周圍嘅人啦，你都唔使家人擔心啦，都有利人嘅因素。但係主要係利己啊嘛，但係亦都有利人之道嘅。咁不過咧。兩樣嘢我哋都應該追求，利己之道、利人之道，但係永恆真道先至係最值得我哋追求嘅。或者問下大家啦，利己之道包括咩咧？如果大家讀書即係讀到咁上下嗰啲啦，你點解讀書啊？大家點解會追求學問啊？有啲人好中意讀書，繼續讀上去讀完大學再讀 master， 再讀 degree， 要讀上去。點解你會讀書？為乜嘢？老老實實為賺錢為咗謀生係啦，讀書為謀生啊！有幾人咧讀書係為求知識噶，即係記翻細個嗰陣，我讀書為求知識，唔知喎，我細個讀書都唔知為乜噶。最初記得幼稚園嘅時候咧，嗰陣時住喺黃大仙木屋區就搭擺咗，阿媽就同我報咗間喺附近嘅幼稚園讀。咁讀咗半個學期，其實嗰半個學期我唔記得咗我讀過乜啦，我都完全冇印象，因為成日掛住玩嘅啫。咁我唔知係咪幼稚園其實應該玩嘅啫，係嘛？咁冇理由讀咁多嘢啦咁樣。讀書為咗乜咧？唔知噶。後來咧再轉去第二間學校咧，先發覺突然間叮一聲，咦，我要讀書咯咁樣，又好似又識地啲嘢。以前覺得老師講乜我都唔知嘅，唔明嘅。可能啱開竅啦。讀書為乜？你哋可能。為興趣，會唔會有人中意想鑽研某啲啊？為賺錢，為學一門專長謀生，但係呢啲都係利己，唔係話唔啱啊！你想搵一份好啲嘅工，賺多啲錢，讀多啲書，冇問題，係利己，為自己學習啫。
唔係唔得，唔係唔好，但係唔係全部。有冇試過為別人讀書？阿仔係為咗阿爸滿足你嘅期望，你為佢讀書，哇，好即係為咗同個仔溝通，係嘛？可以同佢咧嚇，係啊，自己學多啲，可以為個仔補習，唔記得晒啦，中學啲嘢。喂，你揾我啊，我仲記得㗎，係啊，真係㗎，唔係點同大家講個咩啊？Pythagorean theorem 啊，係嘛？畢氏定理啊，因為以前成日同人補習啊，所以搞到自己忘不了。好。有冇試過為別人讀書？為別人讀書點解唔得？好似咁，喂，我要同個仔補習啊，咁咪自己讀咯。仲有冇啊？為別人讀書，有啲人會為別人讀書，因為佢有理想，為理想，我想幫人而讀書學習，係咪啊？哎呀，我唔識呢樣嘢，但係咧，我有人，哎呀，我好想識咗呢樣嘢，學咗呢樣嘢，就可以同佢接觸啦，溝通啦，或者幫佢啦。利人嘅讀書，當然都利己嘅，自己始終都學多啲嘢啊嘛，係咪啊？為別人學習好唔好啊？更好，我覺得唔好淨係為自己讀書。你諗下，可以為別人讀書，可以為別人而學習。基督徒咁點解要學習真理同成長咧？我哋講完讀書啦，講下我哋點解我哋成日都要鼓勵大家你去學多啲聖經啦，學習去點樣親近神、祈禱啦。等等，點解我哋基督徒即係基督教會有陣時初嚟嘅印象比較似一間學校，係嘛？而家係早會大家喺度聽校長喺度訓話咁樣，每個禮拜都要訓話一次。點解基督徒要時時強調我哋要學習真理同成長咧？因為為自己都為別人，為自己都為別人，為自己係咩咧？可能唔知大家在座有冇人話，我信耶穌夠噶啦，唔使識太多嘢啦，我都唔識，冇乜興趣學總之信耶穌，我知道得永生，死後上天堂就夠啦。咁當然對你嚟講係可能夠嘅，你認為係咪啊？但係你知唔知，其實神好想認識你，神好想你認識佢更多。上個禮拜林安生堂委講一個好好嘅題目係嘛？我哋返教會唔係揾宗教，係揾信，相信宗教如果我哋只係當係儀式嘅話咧，咁我返咗去教會啦，我人喺度啦，做咗你儀式啦，咁我心安理得啊，呢個禮拜就繼續過自己生活啦，冇問題嘅。不過呢個唔係神要嘅神要嘅係你同佢嘅關係，神好想你認識佢更多，好想同你有更好嘅關係。所以其實神想我哋認識佢更多。如果你好想識一個人，你好愛佢，你好想結識佢，你會點樣？你咪淨係問其他人，喂，佢叫咩名啊？我知道佢嘅名啦，夠，從此我就暗戀佢啦。一生暗戀佢，我知佢名就夠啦，夠唔夠啊？唔夠。如果你愛一個人，你想認識佢更多，你唔單止識佢名夠啦。我知道耶穌，但係耶穌做過啲咩啊？唔知。耶穌講過啲咩啊？都唔係好清楚。如果我哋真係認為我哋同神之間可以建立一個更好嘅關係，有更親密嘅關係，我哋係咪應該去認識佢更多咧？學更多真理同埋成長咧？所以基督徒要為自己學習真理同成長，係為自己嘅好處嘅，所以唔好懶啦。我鼓勵大家，你為咗自己真係去認真學習真理同成長。第二，其實基督徒都要為別人學習真理成長。我哋都係基督徒比較要學習捨己嘅，即係為別人做多啲啦。另一方面，基督徒都要為別人學習真理成長。如果你感到咧冇需要學習啦，我都唔使用到嘅，係嘛？好可能係因為咧我哋冇用出嚟，真係我哋生活行為咧根本信咗耶穌之後同信耶穌之前冇乜大分別啊！我都冇乜行真理冇行出真理咧，冇乜將個道應用出嚟咧，就梗係唔使啦，係嘛？我哋中國人有句說話叫書到用時方恨少，啲書唔用嘅話咧，你又覺得太煩啦，太多啦。以前咧中學咧倒咁多嘢俾我，填鴨教育，
但係當你要用出嚟嘅時候，你就知道，哎呀，記得晒啦，要自己補習先至幫到個仔啦，係嘛？書到用時方恨少。我哋真係喺我哋人生裏邊要行出基督嘅真理咧，我哋知道唔夠啦，我哋就知道我要學更多，係嘛？有冇試過啊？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啊，如果我哋冇去傳福音，咁梗係自己知幾多係幾多啦，係嘛？都冇人知我知幾多，其實牧師都唔知你知幾多，其實係嘛？我講咁多，唔知大家知道幾多，收到幾多。但係當你要去傳福音，唔係我向你傳福音，當你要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咧，你就知啦。哎呀，佢問到我口啞啞，咁咧有啲頂尖話，咁啊我翻去問牧師啦，咁樣啊，或者我約你同牧師直接傾啦，咁樣嚇啊，咁啊都好嘅，俾多啲嘢我做。但係我好想大家就係你自己可以去學習。既然你俾人問到口啞啞，你去解決呢個問題，你自己去學習點樣可以答到人哋嘅問題，係嘛？係你去答，唔係我答。我就算喺你面前答完一次咧，你都唔會掌握到啊！係你自己親自經過思考、經過消化，再表達到出嚟嘅話咧，你真係識啦。教完人你就真係識啦，唔係聽完人唔等於你識。你教完人你真係識啦。所以傳福音，譬如你要去傳福音，你就知道啊，我識得幾少，我應該識多啲。呢啲都會激發我哋學習嘅。呢個係為別人而學習。當然，我哋學而後就知不足啦，知道自己唔夠。所以咧，其實主耶穌都話俾我哋聽，基督徒要追求嘅唔係識利世，係道。道即係真理真道。咁咧有段經文嘅，今日我會用呢段經文啦，馬太福音7章16至14節嘅。不如我哋打開聖經一齊讀咗佢先好嘛？馬太福音7章6至到14節，可能咧好多弟兄姊妹都讀過噶啦，因為馬太福音頭嗰幾章通常一開始讀聖經咧就會讀到噶啦。今日我哋再試下咧，細心去睇下耶穌基督喺呢度究竟講啲乜嘢。係我哋喺我哋教會新約聖經第9頁7章6至到14節。好，我揾到嘛？第9頁，我哋揾到一齊讀啊！1、2、3，不要把聖物給狗，也不要把你們的珍珠丟在豬前，恐怕它踐踏了珍珠，轉過來咬你們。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你們中間誰有兒子求餅，反給他石頭呢？求魚，反給他蛇呢？你們雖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兒女，何況你們在天上的父，豈不更把好東西給求他的人麼？所以你無論何事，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們，你們也要怎樣待人，因為這就是律法和先知的道理。你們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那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唔該。咁咧，大家睇手機，我唔知你手機有冇分段嘅，都有啊。有啲手機冇嘅可能。如果睇聖經咧，佢會分段嘅。咁咧，如果大家睇我哋教會呢本聖經，或者好多聖經都係咁嘅，佢會將咧。頭先我哋第6節咧擺喺上一段裏邊嘅，跟住咧第7節先開一段嘅。咁呢個咧有啲即係聖經編排嘅人嘅睇法。但係我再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我覺得咧由6節至到14節係一段嚟嘅，係講緊同一樣嘢嘅。大家自己快細心自己睇下啦，你哋嘅意見係咪咧？你可以自己去消化下嘅。耶穌基督喺7章6至14節講咗個主旨。首先6節佢點講啊？不要把聖物給狗，也不要把你們珍珠丟在豬前，恐怕他踐踏了珍珠，轉過來咬你們。請問今時今日啲狗唔係以前耶穌時代啲狗噶啦。以前耶穌時代啲狗食咩嘅咧？今時今日你啲狗食咩噶？食人嗰啲嘢喎，牛扒噶係啦，即係你開餐俾埋佢。以前啲狗咧食咩噶？送頭送尾食骨嘅啫嘛，係嘛？咁啦，豬咧，豬大家應該都係以前啲豬同而家豬差唔多嘅啫。豬中意食咩噶？
豬哨好啦。如果你有冇人養豬啊？有冇人養豬做寵物㗎？冇啊，有㗎，有啲人養豬做寵物㗎。啊，咁如果你哇，即係豬真係好啦，如珠如寶啊，咁於是咧整條豬鏈俾佢啊，你會中唔中意咧？你將條豬鏈掛喺佢條頸度，或者同佢穿耳啊、穿鼻啊，咁樣嚇，你估佢中唔中意咧？佢識唔識欣賞咧？佢會唔會哇？你穿完之後，佢照一照鏡，哇！我好靚啊！啊，我就係豬中之豬啦，咁樣唔會嘅，係咪啊？你俾珍珠佢，同俾啲豬哨佢，佢揀邊樣？豬哨點解？唔中意食珍珠係嘛？珍珠唔好味，有冇人食珍珠㗎？好，珍珠末啊！但係你有冇味嘅珍珠末？其實我冇食過，因為食嗰時通常都係 BB 嗰陣啊，唔知咩味嘅係嘛？好，豬會中意食豬哨，淨係諗住豬哨。你俾個珍珠佢，佢唔會珍惜㗎，佢唔知係好嘢嚟㗎。你覺得好嘢啫，我唔覺得好嘢㗎。所以耶穌喺度講咩咧？聖物同珍珠代表咩咧？即係聖物，即係神聖嘅嘢。你好似一啲好神聖嘅嘢，同埋珍珠，你唔好俾狗，唔好俾豬。點解？唔單止佢哋唔識欣賞，仲有咧呢度經文話，恐怕他踐踏了，轉過來仲咬我哋。我而家肚餓啊，唔該俾豬哨我食啦，做乜俾珍珠我啊？噬你一啖啊嗱，咁樣有冇俾狗噬過啊？你屋企隻狗啊，即係會唔會佢太肚餓，你唔俾佢食，佢就輕輕咬下你啦，即係以示抗議。咁其實咧，珍珠代表咩咧？耶穌基督自己都有去講解。馬太福音13章45至46節，我一齊讀啊！天國又好像買賣人尋找好珠子，遇見一顆重價的珠子，就去變賣他一切所有的，買了這顆珠子。耶穌話：我哋尋求天國，其實就係神嘅道嘅人，好似尋求一啲好靚嘅珍珠，珠子即係 pearl， 即係珍珠，同六節一樣係 pearl 珍珠。遇見啦，哇！揾到一顆咁靚嘅珍珠，就去放棄自己，變賣一切自己所有嘅，為咗買呢顆珍珠。留意呢個遇見咧，係咩咧？係 found，尋找係 seek，遇見係 found，係揾到，唔係話咧失驚無神啊，即係無端端遇見，唔係咧，啱啱行過呢個嗰個玉石市場。油麻地，哇！突然間見到，唔係，係特登去揾啊！因為兩個都係揾，天國好似一個人要尋找去揾啊，跟住佢就揾到，唔係咁巧撞到。感謝主，如果你咁巧撞咗上嚟，信主耶穌，感謝主。但係其實真正我哋係需要去尋求，尋求係要好多時間精神，係咪啊？你要上網係咁，而家有手機啦，好方便。哇！揾啊！大家有冇試過淘寶買嘢啊？你想買嗰嘢，你會點㗎？你會 search 好耐係嘛？search 唔同嘅公司、唔同嘅淘寶裏邊嘅係咪啊？嗰啲電商揾啊揾，睇下呢個有幾多人咧？有評語，有好評語，有1000個好嘅評語，咁你先至去買呢個先至係揾啊！唔係打手機一 click 就呢個啦咁樣。我相信你哋唔會，你哋想買好嘢都係會用咁嘅態度去揾。天國咧，我哋會唔會咧？珍珠，耶穌就係話就係天國咯，就係真道啊。意思係成呢第6節嘅意思就係，對於唔想尋求真道嘅人咧，唔好向佢對牛彈琴啦，唔好向佢咧強行歲歲不休宣揚真道。唔單止冇用，更可能反招佢哋嘅厭惡啦、反感啦，甚至攻擊。因為佢哋心只係充斥住對色利世嘅追求索求，佢哋唔會聽得入耳任何天國嘅大道理嘅。所以我傳福音唔係唔傳，但係你發覺佢冇興趣咧，咁可能咧唔好嘥太多時間啦。可能去揾嗰啲願意有心尋求嘅人，直到佢嘅時候到啦，為佢祈禱啦。所以呢節經文首先開始講就係要去尋求先，跟住咧繼續講啦。所以耶穌喺第8節，我哋成日讀呢段經文噶，我讀多次啊，好唔好啊？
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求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好啦，呢段經文我相信大家都幾熟下啦。如果翻教會讀咗聖經一段日子，通常我哋幾時用呢段經文？祈禱啊！我有嘢求神，我要祈求，因為聖經話我祈求就俾我啦，尋找就尋見，敲門就開門啊，幾好。不過其實呢段經文我冇話唔可以用我啲祈求，都有祈求呢個字。但係呢段經文如果按翻6字咁講，其實佢講緊咩咧？講緊一個人尋求天國，尋求真主，係啦。其實呢段經文主要係講到尋求真理嘅人，一個，所以我唔係話你祈禱神啊，即一定啊唔會聽，唔係咩意思啊？我哋都要去用信心去禱告啊。但係呢度話我哋祈求就得着咧，其實講緊尋求真理。如果我哋真係好真誠嘅去尋求真道真理，我哋就一定會揾到。嗰啲真誠追求尋求真理嘅人，一定會尋見真理。可能未必係即刻，可能會一段時間。但係如果你真係心裏面真誠追求，神一定會俾你揾到。因為第11節原來有關係啊。點解？因為11節，我哋一齊讀啊，再讀一次啊。你們雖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你們，何況你們在天上的父，豈不更把好東西給求他的人麼？係咪啊？點解我哋尋求一定尋求到啊？因為耶穌話：你哋雖然都唔係幾好噶啦，即係唔係啊完美嘅人，但係你哋都尚且當啲兒女求你嘅時候，你就會俾好嘢佢。跟住耶穌講咗：求啊餅唔會俾蠍子啊石頭啊蛇佢啊嘛。何況天父係咪更加會將好嘢俾求佢嘅人呢？所以呢段經文係咁解嘅。當我哋真誠去尋求嘅時候，一定會尋求到，因為呢位天父佢一定會將好嘅嘢俾我哋。如果我哋真係去尋求嘅話，約翰福音4章23節，耶穌都咁講：話時候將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心靈誠實英文 in spirit and truth， 或者 in spirit and in truth。佢話我哋嚟到敬拜神係要帶住心靈同埋按真理嘅誠實 ，truth 可以譯做按真理，亦都可以譯做誠實或者真誠啊。所以我就譯做要帶住心靈同埋按真理嘅真誠。當我哋咁樣尋求神，就一定尋求到啦。但係如果我哋帶住想求息利勢嘅原因嚟尋求神，未必得噶。我唔敢話神唔憐憫我哋，但係未必會揾到。但係當我哋帶住心靈同埋按住真理嘅真誠，就一定會揾到啦。OK 嗬？但係跟住咧，耶穌講咗呢句說話，我哋再讀一次啦，12節。所以無論何事，你們怎與人怎樣待你們，你們也要怎樣待人，因為這就是律法和先知的道理。我想問下大家呢段經文，呢節經文大家熟唔熟？都熟啊！耶穌呢段經文咧喺好多解經上面咧叫做 Golden Rule， 即係呢個金科玉律。我哋律法同先知嘅道理就係可以歸納為呢節經文啦。愛神愛人嘅律法同先知嘅道理可以歸納為就係咁樣。我哋想人點樣待我哋就要同樣點樣去對待其他人。OK 啊？呢段經文嘅意思就係咁。不過同頭先嗰啲經文有咩關係？講緊我哋尋求神，我哋尋求真理。突然之間耶穌咧喺度咧就講咗呢句，好似通常解經嘅咧就會話，咁呢句咧就係總結耶穌之前所講嘅一切啦。嗱，所以呢個咧就係總結我哋其實想人點樣對我哋，我哋點樣對人都係嘅。但係喺度出現呢句說話，似乎有少少唔係好夾，係嘛？即係而家就覺得唔夾啦。唔知自己大家以前睇嘅時候覺得點樣？我成日都覺得唔係好夾㗎，不過唔緊要啦。神嘅話，但係都要諗明佢㗎。
咁點樣施甲咧？耶穌突然講呢句說話，好似同上文下理冇咩關係。不過如果咁樣理解，我哋下邊點樣理解咧？如果咁樣理解呢句話，可能就有關係啦。呢句話我咁樣理解。馬太福音7章12節，耶穌講過嘅說話意思就係：如果你想人俾好嘢你，你就要俾好嘢人，係咪？係。咁如果你想天父將好嘢俾你，咁我哋要點？我哋將自己好嘢俾天父。如果我哋想向天父尋求真理，我哋想佢俾好嘢我哋，咁我哋係咪同樣要將自己好嘅嘢奉獻出嚟俾天父？唔好淨係求，俾我啦，俾我啦，俾我啦，兩樣俾晒我啦。咁我哋俾啲咩出去？我哋願意付出啲乜嘢？如果我哋想人俾好嘢我就俾好嘅人。如果我想天父將真理真道俾我嘅好嘢係乜嘢咧？我相信如果咁樣理解咧，呢句說話就有關係啦，係咪啊？大家諗下，天父想將乜嘢好嘅俾我哋咧？而我哋嘅好甚至最好嘅又係乜嘢咧？你嘅好嘅最好係咩咧？我哋不外有呢幾樣嘢嘅啫，係嘛？如果即係喺香港生活，金錢、才幹、時間、努力，係咪啊？你仲有冇其他好嘢啊？有啊，寫埋上去咯，係咪啊？起碼我冇錢啊，我冇錢，你有才幹啩？我冇才幹，不過你有時間係嘛？努力都係嘅喎，係嘛？努力係事在人為啫。我哋會唔會我哋都可以將呢啲獻俾天父咧？如果我哋好想真係尋求真道嘅話，尋求天國嘅話，天父好想將好嘅就係真道俾我哋，而想要得到呢個好嘅，我哋就要付出我哋所擁有嘅好嘅，包括我哋金錢、才幹、時間、努力等等，努力去尋求追求。所以耶穌跟住就講最後啦，呢兩句啦，我哋一齊讀埋啊，13、14節。你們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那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跟住耶穌講到，我哋要想揾到真道，想揾到天國，揾到好嘅，我哋要將自己好嘅嘢獻出嚟俾天父。而我哋嘅好嘅其中一樣嘢，呢度就係講啦，係我哋嘅努力。係努力，即係唔係交易，但係我哋要努力，因為耶穌話我哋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嗰道門嗰條路係好闊嘅，好大嘅，但係引到永生嗰道門係窄嘅，路係細嘅，揾到嘅人少。唔知大家覺得我哋教會易唔易揾啊？即係希望唔好太少人揾到我哋啦，咁樣道門唔知闊定窄啦嚇，大家有邊條窄邊度窄門邊條窄路，你一定會去噶，一定要去。最近我去咗啦，即係搭飛機嘅時候，大家搭飛機，你知唔知要過安檢嘅？而家安檢係點噶？你除低晒所有嘢，係嘛？係咯，你背囊啊、咩啊、外套啊都要除啊，皮帶都要除啊，爭在未使除鞋咋，好彩唔係去美國咁樣手機啊、銀包啊，全部攞晒出嚟，跟住要行過嗰度窄門。如果話喂，道門太窄，我唔去，咁你就搭唔到飛機咯。我冇見過一個人唔會進呢度窄門，個個都肯進呢度窄門，因為佢有個目的地，佢好想去啊嘛。係咪啊？如果你話喂，我唔去啦，咁煩，即係你證明你唔好想去嗰度咯。咁你不如唔好買飛機票啦，當初唔好搞咁多嘢啦。但係你好想去啊，所以嗰度窄門你要除低晒所有嘢，都要去，冇錯，都要行入去。仲有呢個只係開始啫。我唔知有幾多人會坐頭等咧，商務客位。我哋坐經濟位嘅，係嘛？嗰條飛機嗰條通道又好窄，嗰條窄路兩個人行過都唔得，一定要一個人側身，夾一夾添，仲要坐個位又窄，仲要坐10幾20個鐘，你都忍喎？點解啊？因為你有個地方想去，你有啲人想見啊嘛。
如果我哋對上帝嘅心都係咁，哇！我想見上帝，我想去到天國，我想揾到真道啊！你願唔願意入呢個窄門，坐呢個窄位，行呢條窄路咧，捱咁啊10幾20個鐘，捱10幾20年，捱10幾20世咁樣，終於到啦！要努力噶，要努力噶。找着的人也少，係啦，冇錯啊！見個孫點都去找，呢個找唔係隨意隨緣，唔覺意遇到嘅意思啊，係要刻意特意去找啊，去揾啊。呢道門係窄嘅，路係細嘅，好容易行過，唔覺意過咗啦，睇唔到啊，係咪啊？咁啊，啱啱五一假期，人山人海啊！大家想唔想揾到一啲隱世嘅窄路景點啊？哇，冇人去啊！通常咧闊嗰啲咧，俾人宣傳晒嗰啲景點咧，我哋就唔去噶啦。如果你要仲揾到一啲窄路景點喺香港記得私信我，唔好唔公開啊！咪一公開就冇噶啦，係嘛？私信我啦。牧師仲有一個山冇人行噶咁樣，哇咁正咁樣，係嘛？呢啲窄路突然之間行過咗就唔覺噶啦。記唔記得我同阿志浩行過呢個蚺蛇尖？係嘛？嗰條路整蠱你係啊，好辛苦啊！嗰條路，但係而家唔好去啦，應該太多人啦，應該排隊上山啦，我諗啊。但係咧，我哋經過嗰條路咧，唔覺㗎。如果唔係我行過，喂，停，呢度就入口啦，撥開少少啲草。有啲路真係㗎，通向呢啲咁好嘅地方嘅路咧，冇乜人知嘅，窄嘅，要刻意去揾先至揾到。所以呢個遇見，呢個找係真係刻意去找。正如咧，約翰福音9章35節，耶穌曾經醫好一個生來瞎眼嘅人。咁咧呢度咁講，耶穌聽見他們把他趕出去，後來遇見他就說：你信神的兒子麼？耶穌呢個遇見，知道咧佢醫好咗啦，但係後來啲法利賽人趕走佢啦。咁咧耶穌去揾佢啊，唔係行下街突然間見翻佢，唔係。呢個遇見原文係 found，唔係隨意遇到，係耶穌刻意去揾佢。刻意去揾佢，所以我都希望我哋都一樣，刻意去揾，付出努力去揾。點解？因為呢個係我哋應該揾嘅。而當我哋肯去付出努力去揾，付出我哋最好嘅去揾，我哋就一定揾到。因為呢個係上帝嘅應許，因為佢係愛我哋嗰位天父。耶穌最後提到我哋要刻意去求、去尋找、去叩嗰道門，就係通向永恆生命。就係真道嘅窄門。有冇一啲門你係好想去叩開嘅？人生裏邊有嘅。我記得以前同個女揾學校嘅時候都會叩門啦，係咪啊？各位家長，叩完呢度叩嗰度，再叩呢度啊，咁樣。有啲門你真係會刻意去叩嘅，你好想佢打開嘅，係咪啊？天國嘅門咧，真道嘅門咧，係咪啊？我哋可唔可以都係用咁嘅心？刻意去求、去尋找、去叩，就會為我哋打開咧。耶穌最後呢度講，引向永生嘅門咧係窄嘅，窄門同闊門相比係比較難揾到嘅。不過比較難揾到唔等於唔可能揾到。神話我哋可以揾到嘅，只要我哋留心、專心同埋付出努力，就能夠揾到。一啲難揾嘅嘢唔係等於揾唔到，要專心留心就能夠揾到，努力就能揾到。門係窄嘅，亦都代表我哋放低好多纏累我哋嘅身外之物，先至能夠進入。正如過飛機嗰個飛機機場個安檢，你要想搭呢班機咩？請你放低所有身外之物，先至可以行過去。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去行去呢條路咧？找着嘅人係少嘅，好多人揾唔到，唔係因為難揾，係因為唔肯揾。呢個找係講主動去找，唔係話咁巧揾到啦，冇心去找。有啲人其實未必有心，就算返教會嘅，都未必有心去揾神，或者怕付出努力，怕艱難而唔肯揾。總結一下啦，點解我哋要追求永恆嘅真道咧？因為只有呢個道係通向永恆生命之道。我知道大家可能喺你人生唔同階段，
你追求好多唔同嘅道啊，係嘛？致富之道、讀書之道等等啦。但係有個道，希望我哋無論咩年紀都要開始追求，就係通向永恆嘅生命之道。並且我哋要付出努力，先至能夠入到呢個通向生命之道嘅窄門。因為永生大道原是窄路，永生嘅大道係一條窄路嘅，要努力，要專心，都要付出㗎。我記得我都可能講過啦。我信主嘅時候，嗰陣時喺中學信主之前咧，我成日翻學校，好早翻學校，係差唔多第一個翻到學校，因為由乒乓波打可以打乒乓波，吧台打乒乓波咁好多時咧，我都係搭第一班巴士翻到去嘅。第一班巴士開幾多點咧？大家知唔知？有啲開5.9嘅，翻到去打乒乓波。但後來信主啦，信咗主之後咧。人哋同我講，信咗主啊，基督徒啊，要讀經祈禱喎。哦，靈修好，咁咧我就放低我乒乓波打咗成幾年噶啦。但係咧，我一日就同我啲波友講，哎呀，我之後唔同你哋打啦，我要去讀經祈禱靈修咁人哋以為唔知係咪入咗邪教，可能而家就會覺得係嘛？係就係咁樣，即係。我冇諗咁多嘢，基督徒話要做呢度就做啦。呢個就係即係其中一種付出啦，放低你喜愛、好有興趣嘅嘢咁不過今時今日即係爛船都有3根釘嘅，有啲弟兄係咪好想同我試下打乒乓波約日同你打下。放低我好喜歡嘅嘢，又去讀經祈禱即係呢個就係我學習付出嘅第一步。咁咧後來受洗啦咁我唔知今日。有邊個人受洗咧？係屋企人俾嘅因為調翻轉，屋企人猛叫你受洗，你都唔肯啊。當年我哋受洗，我受洗啦父母反對嘅我信耶穌咧，父母覺得冇問題，咁咪信啦。你咪揾聖嘅人，起碼有個地方去下啦。呢班朋友都應該係好人嚟嘅，睇落個樣係嘛唔似壞人嘅。咁但係當我話要受洗嘅時候咧，佢哋就開始反對啦，唔得，因為受洗之後就驚冇咗個仔。你知啦，即係以前拜神噶嘛，洗完禮就唔能夠繼續，驚第日後繼冇人同佢即係供奉嗰啲拜祖先咁樣，即係老人家有呢啲諗法噶嘛。咁但係我好堅決要受洗嘅，咁咧所以咧受洗即係傾完之後，我都話我要受洗。咁咧所以受洗嗰一日咧，我就朝頭早都係一早起身返教會啦，咁帶埋校服因為咧諗住咧受完洗咧。就翻唔到屋企噶啦，咁受完洗之後咧，就同巴牧師講，我可唔可以留喺教會瞓一晚？巴牧師話冇問題啦，話瞓咯咁樣所以如果邊個想喺度瞓都得噶，同我講聲就得噶啦。當然我會問你咩原因嘅咁於是咧洗完禮瞓咗一晚，第二朝翻埋學先，跟住咧放咗學先打電話翻屋企，阿媽，我可唔可以翻屋企？阿媽就話即係心裏面諗啦，我相信咁你翻嚟啦米已成炊啦咁樣咁當然我就好努力要做一個基督徒嘅榜樣等我哋知道咧，唔係冇咗個仔，係咧有個孝順你嘅仔咁你住啦。好多年之後佢都信耶穌，所以即係我唔知啦唔知有冇嘢阻住大家繼續去追求主咧受洗咧，即係咁基本嘅嘢，即係我哋覺得好基本信耶穌，你願意付出咧？付出你嘅努力咧？可能有啲人都聽過，但係有啲人都冇聽過啦。都問過我牧師，你以前做銀行㗎？係咪？係啊。咁你點樣做咗牧師㗎？咁樣咁我好簡單咁咪講2句啦。咁其實咧，我喺銀行轉做牧師咧，即係都經歷一啲轉變嘅。就唔係嗰啲好偉大嘅。哎呀，我收到神嘅呼召，我放棄一切，於是咧去全職服侍啦，就唔係嘅。咁咧，事緣喺記得係1999年咁我當時我喺銀行度做，咁咧喺工商貸款嘅，即係啲客戶係做生意嘅。咁咧就有一日突然之間有個部門壓匯報咧，即係總之做匯款嗰啲啦咁send 咗個即係一個匯款嘅指示過嚟。一個客戶要做匯款，
咁我立一立冇乜特別啦，因為成日都有噶啦。咁於是叫我個助手啦、下屬去幫我搞掂佢。咁點知咧，過咗一兩日，突然之間發現原來呢個係騙案，嗰筆匯款係假嘅，已經轉咗一筆錢走啦，都唔細數目。咁我個助手就啱啱要放假，咁啊得啦，你放假啦，我處理啦咁樣。咁但係因為有呢個疏忽，因為咧筆錢咧其實如果嚟到我哋手上啦，嗰個部門就唔做嘅，唔做佢哋要即係唔做某啲步驟，要我哋做就係起碼打個電話去同啲客戶去即係去確認一下。咁咧我又疏忽冇再一次提我下屬，我下屬亦都冇做到呢個步驟，可能佢都唔記得咗啦。咁咧於是咧筆匯款就匯咗出去。咁但係後來咧即係警方再查啦，就發覺原來個客戶嘅電話已經俾人破壞咗，個電話線截咗噶啦，轉咗去另外一個電話噶啦。咁所以可能如果就算打俾佢咧，都係唔知邊個聽咗就話係啊咁樣啦，唔緊要啦呢啲。咁但係當然就係我有疏忽，咁上頭追究落嚟點樣辦呢件事？咁我覺得我係有疏忽嘅，因為我就立一立就冇去認真睇啦，就交俾下屬去做。咁我話咁我辭職啦。我辭職可唔可以即係可以平息呢件事咧？即係銀行有個交代咧。咁好啦，於是上頭接受咗。咁於是我辭職啦。咁咧啱啱我下屬放完假翻嚟啦，咁我就同佢講：我辭咗職啦。佢問件事搞成點啊？我話辭咗職啦。咁佢啱放完假咁開心翻嚟，聽有咁嘅消息，即刻喺我面前喊咗出嚟。咁我調翻轉，我安慰翻佢啦。我話得啦，冇嘢噶啦，解決咗噶啦。咁你繼續好好嘅留喺度，繼續做啦咁樣。咁於是咧，我就放下人生嘅假啦，咁樣因為都做咗好耐銀行噶啦，咁都諗下不如休息下啦，諗下自己嘅前路都好嘅，因為即係繼續咁樣嘅喺商界嘅生活啦，因為點樣咧，我都喺度自己思考。咁當然我都識咗喺以前識咗好多好朋友，甚至啲客都話李生咁就算俾人即係呃咗錢嗰個客，即係就係喺我戶口俾人呃錢嘅客，佢知道咗之後，李生你辭職啊？唔係啊，我唔係想咁噶，我打電話同你老細講，我話唔使啦，得噶啦即係要負責任嘅。咁咧其他客咧都知道咧，都話我介紹工俾你，咁有幾份工都介紹俾我。我話我想唞下先，我想靜一靜。啱嗰陣時間咧。巴牧師同阿山牧師啦，嗰陣時佢哋山牧師都係牧師，阿山我哋叫佢。咁咧佢哋話去新加坡一個教會去觀摩，學習一啲小組教會嘅發展。咁既然我得閒咁去啦。之前嗌過去嘅，咁但係我心諗我咁忙，咁未必請到假。而家唔使請假都去到啦。咁於是就同佢去啦，去咗一個禮拜去學習。咁見到間教會發展得好好，佢哋即係有系統咁樣去發展小組發展教會嘅事工啦。於是翻到嚟個問題嚟啦。係見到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 model 啦，咁但係我哋教會如果想繼續進步，我哋可以點樣咧？有冇人去推動咧？如果冇人推動咧，一切都係睇完就算噶啦。咁所以嗰陣時開始諗，會唔會真係神呼召我可以試下用啲時間去幫助教會？既然教會有乜需要，好想推動一啲繼續嘅進步發展。咁最後就決定好，咁我試下啦。咁於是咧就開始全職喺教會服侍啦，學習全職就半途係咁樣出家嘅。咁但係其實喺我裏邊都有心結嘅，就係冇嘢做先翻教會做咁樣當然大家唔好誤會如果大家唔好喺咩情況之下想翻教會做，我都會考慮嘅。呢個係我嘅心結啫。咁樣，但係一路做落去啦，努力啦。1年之後，就有一日有個電話打俾我。以前有個同事，佢去咗第二間銀行做，佢就話：喂，我想揾人你過嚟幫我咁樣。咁我講晒我情況俾佢聽㗎啦，點解離職㗎啦？佢話冇問題，你見我老細先啦。咁於是見佢老細啦，我都好坦白講晒㗎啦。我有喺教會做緊，仲係咁樣。咁見完之後，佢真係出 offer 俾我，俾翻同以前一樣嘅人工，即係當年。我離職嘅時候，咁我諗哇，呢個係我嘅機會。如果我要翻返去職場咧，呢個就係機會啦。如果我放棄呢個機會咧，我應該越嚟越唔能夠翻入職場噶啦，係咪？咁所以咧，係咪應該把握呢個機會咧？究竟呢個機會神俾我抑或對我考驗咧？咁我祈個禱啦，咁再同牧師佢哋傾。
咁佢哋都話想我繼續去幫，即係覺得即係係咯，好想繼續教會嘅發展。於是最後決定咁留低啦。咁我覺得呢個神俾我嘅再一次決定，自己做抉擇即係願唔願意放低一啲嘅工作即係嗰啲啦，嗰啲事業啦，咁去繼續去服侍神咧。如果教會有需要，大家又會點睇咧？會唔會放低你手上一啲嘅即係時間啦，獻出你啲時間啦、才幹啦、能力啦，甚至你嘅事業啦，去回應神嘅呼召咧？我講呢個見證唔係話代表我哇咩有幾多犧牲，唔係啊！我相信都係神憐憫我哋即係其實冇乜嘢叻㗎啫，乜都唔識。喺呢段時間一路學習，係神俾我哋嘅恩典，俾我嘅恩典。咁講呢樣嘢咧，亦都希望即係俾自己提醒，亦都即係同大家分享。我唔會以為我為主放棄咗咁多嘢，所以我翻到嚟服侍咧，我就一定係啱噶啦，我一定冇錯噶啦，冇人可以冒犯我，冇人可以指正我。我自己反正好容易會咁嘅心嘅。哇！我為主犧牲咗咁多，你仲敢話我咁樣？唔係嘅，嗰個係一回事，呢個神嘅憐憫。另外，人係需要被人提醒、改變嘅，係咪啊？要進步噶嘛，所以我都願意繼續。好，差唔多啦。咁所以咧，願意繼續同大家一齊努力。不如我哋再起身唱一首歌先啦。